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mma， 是不是好久没见呢？大家应该真的好久没见到最近的我，因为我最近 up 的那两条片都是我一月的时候去速草旅行的片，所以三月最 update 的应该都会是这一条片。那不知道为什么呢，我每次很下定决心有团火想要令到我自己变得更 productive 一点啦，令到我自己的生活再充实一点的时候，我就会遇到一些状况。那大家看到题目应该都知道，我今次的状况就是我确诊了。我今天就是隔离的最后一天，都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确诊经过，还有现在韩国政府怎样安置确诊者，还有韩国政府最新的防疫政策是怎样的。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留意到韩国最近的确诊状况，直头已经是去到一个巅峰。3月16号那天的确诊者是有62万个，是傻了啊。但是我身边没有一个人中，我也不知道我自己是哪里得回来的，我找不到这个染病的源头的，因为我也没有自己去哪里吃饭啊，去哪里街啊。如果有看我 IG 的朋友都应该知道我最近开始做运动啦，我在菜单的调节方面也很严谨，所以都没有特别出去哪里吃饭的，每天只是公司啦、做运动啦，还有回家这样的。那我现在自己揣测呢，就是我在翻工放工的时候搭地铁或者搭巴士验到。我确诊了之后，我亦都有叫了我身边所有的朋友和同事去做一个检测，然而他们全部都是阴性的，只有我一个阳性，所以真的不知道源头在哪里。整个确诊的过程是相当快的，今天是3月18号，回来回到去3月7号，那天是什么事都没有。我放了工之后就去做运动，咁之後3月8號呢，我就翻工，放咗工之後呢，我就覺得開始整身有啲肌肉酸痛啦，開始有啲發冷嘅感覺，咁我就覺得應該係我太耐冇做運動，有一啲運動嘅後遺症咁樣，我就冇乜點嚟嘅。但我記得嗰日係有零上10度到啦，但我仍然都係要開暖氣嘅，咁我就覺得應該瞓咗一覺就冇事啦。咁去到3月9號呢，嗰日係總統選舉日，我哋係放假嘅，咁我哋就約咗成班同事去食飯啦。咁我仍然都驚自己會有啲咩事，咁所以我就出去之前亦都自己檢測咗一次，係一條線嘅。因為嗰日我亦都冇乜大嘅唔舒服啦，咁我就照出咗去。咁出到去之後咧，食完飯咧，我就開始覺得又開始發冷，跟住發埋燒，咁我就走先啦。咁翻到屋企又測多次，仍然都係一條線嘅。咁高燒亦都突然間燒到去39度啦，咁我就食咗一啲感冒藥，就瞓咗一覺，咁出咗幾身汗咧，我就之後冇事啦。咁去到3月10號星期四咧，我仍然都係有一啲唔舒服啦，燒已經退翻落嚟啦，但係就開始咳啦，喉嚨好痛好乾。咁我就同人事部講，我有少少症狀，但係我仍然都係一條線嘅，咁我就選擇在家工作。咁人事部都 OK 嘅，咁但係佢就話，如果你第二日再有症狀咧，我就建議你去診所 check 一 check 啦。我就星期四在家工作啦，咁星期五咧，我嘅症狀係越嚟越嚴重啦，咳嘅次數越嚟越多啦，咁我嘅痰亦都係越嚟越大嚿，同埋喉嚨好乾啦，好痛啦，咁所以我就翻工之前咧，同人事部講咗我會去診所做一次快速測試先嘅。咁人事部亦都同我講咗，如果你喺快速測試入邊係一條線嘅話咧，就可以繼續翻嚟公司翻工；如果係兩條線的话呢，就要在屋企隔离先啦。由于我在快速测试入面两条线咗，所以诊所呢就即刻安排我做 PCR 的检查啦。基本上在快速测试入面两条线咗嘅话呢，有 90-95% 都是确诊噶啦。所以我嗰日就即刻拎埋药翻屋企就隔离啦。我第二日呢就即刻收到诊所俾我的 PCR 结果证明啦，就是话我阳性的。咁亦都有指引話俾我知，我唔需要另外再向政府申報啦。咁診所會一併將所有確診者嘅資料上報俾政府知嘅。咁我淨係需要喺屋企隔離7日就 OK 啦。咁我亦都喺晏晝時分收到保健所嘅電話啦，就係打嚟同我確認資料啦，確認我嘅狀況啦，亦都叫我上網填下一啲資料。咁原來而家隔離咧，其實已經唔需要好似以前咁樣去 download 一個 app 啦，跟住每日再去報到啊咁樣嘅。我哋只需要上網填咗一份我哋嘅個人資料啦，同埋身體狀況證明書交咗就已經 OK 啦。咁隔離完7日之後咧，我哋亦都唔需要話另外再去邊度檢測完之後先出得街。其實隔離完7日你就可以自由噶啦。咁好彩我嘅症狀唔算好嚴重嘅，發咗一日高燒啦，咳咗幾日，有幾日痰。
喉嚨好乾、好痛、冇乜胃口咁樣嘅啫。咁所以每日咧都喺度飲維他命 C 啦、飲水啦咁樣。咁收翻嚟到今日咧，我嘅症狀基本上完全冇曬噶啦。咁其實喺診所做快速測試嗰日咧，我諗醫生都幾 sure 我係已經確診咗，因為佢一開已經開咗7日藥俾我。咁我就上網睇過，基本上原來確診的人大多數都是吃那些藥的。去到第四五日我一路吃藥，我的症狀基本上完全都是漸漸地沒曬的了。今天是我隔離的最後一天，明天就是 weekend 了，所以我下個星期就會開始回公司做事的。其實韓國公司呢沒有病假這件事的，但是因為 COVID-19 韓國政府也有一些特別的政策的，公司可以給確診的員工選擇有薪休息或者在家工作的。在家工作的人士呢就可以申請政府的生活支援金啦。生活支援金呢就是給一些確診了要隔離的人士申請的。之前呢每個人呢是可以每日最高得到34,910 won 的支援的，就按你隔離的日數來計啦，就會出那麼多錢給你的。但是因為現在可能太多人確診了，現在3月16日之後確診的人呢就只是會得到 total 100,000 won 的支援的，就是我們隔離之後的3個月內去我們所屬的那個住民事務所那裡登記就 OK 的了。還有也可能是因為現在越來越多人確診的關係，之前剛剛疫情開始的時候呢，韓國政府是會送很多的防疫物資給確診者的，但是現在已經沒有了這個政策了。我想有 follow 開韓國人的朋友應該都會知道，其實韓國人現在除了戴著口罩之外呢，跟平時疫情之前的生活沒什麼分別，因為我們已經是跟病毒共存的了。現在其實食肆咖啡是可以容納到6人一台，營業到11點的。剛剛今天新出爐的政策呢就是3月21日之後呢就可以容納到8人一台，仍然都是營業到11點的。咁其實咧，喺3月14日開始咧，韓國政府已經宣布咗咧，如果同你一齊住嘅人係確診咗，但係你自己冇事嘅話咧，你都係可以照翻工翻學噶啦。同埋韓國政府之前亦都宣布咗，3月21日起完成咗韓國政府認可嘅10種疫苗兩劑接種嘅話咧，入境者係可以免除隔離呢一個手續嘅。但係因為韓國政府都仲未放寬翻旅遊免簽呢一個限制啦，咁所以旅行咧都仲系言之尚早嘅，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，養好自己個身子，等我哋好強壯，各地都開翻關嘅時候，我哋再見面啦。最後咧，我亦都好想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 page 好耐啦，就係呢一個 IG page。咁事先聲明先，我係同佢哋冇關係啦，我係唔識嘅，純粹係因為我之前有皮膚問題啦、內分泌失調問題同埋胃痛嘅問題，咁我朋友咧就介紹咗去睇呢一個 page 啦。咁我自己都花時間去爬咗佢哋嘅文啦，跟佢哋食 supplement。咁我呢一個各方面嘅狀況亦都係有好轉嘅。咁所以我自己亦都好覺得其實，唔止疫情啦，平時我哋養生同埋養身都係好重要嘅。咁好嘢，我就好想同大家分享啦。大家有啲咩健康嘅問題都不妨問佢哋，因為我見到佢哋都好專業咁樣每一個去解答嘅。咁最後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啦，好好過咗呢一關，跟住我哋再見啦。咁我哋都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